大家好，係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係乜嘢咧？分享有兩樣嘢啦，第一樣就係嗰個貓鬚草咁啊，貓鬚草有睇上一條片，大家知道啦，咁啊培苗嘅，咁啊依家係咩情況咧？咁啊俾大家望望，係啦，咁啊第二個就係施肥，係啊施個液體肥咁樣，OK，好跟我嚟，咁啊俾大家睇睇個液體肥係點樣嘅先咁樣。好啦，嗱，俾大家望一望啲就好啦。咁我哋通常咧就用咧就稀釋佢，因為一定要稀釋嘅，因為佢係重肥噶嘛，好容易燒筋嘅咁樣。咁我哋稀釋佢係嗰個比例係幾多度咧咁樣啦？通常係500至1000個比例，即係一份個酵素就稀釋佢500倍至1000倍之間啦咁樣。係啦，咁啊睇下你嗰個酵素個濃度啦。如果你個濃度係好濃嘅，咁啊梗係要稀釋佢多啲啦咁樣。咁好啦，嗱咁啊，我示範一次俾大家睇啦。嗱，咁啊呢個咁就500倍係點樣計咧？咁樣準確啲咧就用嗰個量度杯去量啦咁樣。嗱，因為我之前係量過啦，係點樣計咧？咁嗱，我倒啲落去，因為我之前都係用個量杯量過嘅，咁樣就倒啲落去啦。係啦，OK 啦，咁咪一份咯喎。好啦，嗱咁啊呢度已經係稀釋咗500倍啦，咁樣。好啦，嗱各位咁啊近鏡俾大家望一望個貓鬚草先。咁你話貓鬚草想佢再茂盛啲啊，想佢再多啲啊，咁啊點樣咧？咁就要分盤，咁啊種多幾盤啦，咁啊等佢有足夠空間去生長啦，咁啲植物就靚噶啦咁樣。咁啊我話施一次肥先，等佢更加壯啲添。係啦，等佢壯啲添，咁就應該就會分盤㗎啦。呢度咧應該分幾多盤咧？咁樣嗱，如果係盤種咧，呢度咁多棵咧，起碼分成總共即係分3盤出去，即係總共有4盤啦咁樣，咁咪最理想啦咁樣。你話種地咧，咁就種地又冇問題啦，咁咪種喺地就即係個地方大啲就即係點種都可以啦，所謂咁樣。OK，好啦，嗱我淋啲液體肥俾佢先，咁啊俾啲營養佢，等佢更加壯啲嘅咁樣。OK，好，咁啊淋落去啦。好啦，咁啊夠啦，嗱個花盆底咧，個盆底咧都係出水啦，咁啊即係為之夠啦咁樣。係啦，咁樣就係啦，非常簡單。咁啊呢個液體肥啊，非常之係啲咩物質咧？液體肥咁啊，呢個液體肥咧就係嗰啲有機質啦，同埋礦物質啦。咁啊有多種嘅植物需要嘅營養因素啦，咁樣就非常之即係非常之方便去整嘅咁樣，咁又環保啦又環保啦，咁就又得到啲植物嘅多種嗰個營養要素啦，咁樣係非常之有用嘅咁樣。好，咁啊今日翻到呢度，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，分享下咧就係中意嘅人睇下啦，係啦，咁啊如果有需要食用貓鬚草嘅人睇下啦，係貓鬚草係點嘅咧咁樣，即係話係點嘅，即係嗰個培植嗰個情況係點嘅咧，咁啊可以分享下俾有需要嘅朋友睇下嘅咁樣。OK，咁下一條片咧就再同大家分享下咧，就係呢個液體肥嘅嗰個製作嗰個情況咁樣。OK，好，多謝晒，拜拜。